資大道，林潔瑩、何文傑。好，繼續翻嚟咧，財資大道呢一 part 翻嚟咧，我哋現場嘉賓已經喺度啦，就係資深經濟師梁兆基嘅 Chris。Hello Chris， 你好。早晨，係早晨啊！提一提大家 ，NBO TV 咧會係現場直播，可以聽到同埋睇到我哋嘅。先睇下外圍股市先嚇，日本股市咧跌咗超過3%，跌咗1042點㗎，31,967點啊！另外咧就係澳紐股市啊，同埋咧南韓股市都係下跌嘅。咁啊都係關於個關稅啦，美國將按原定計劃咧，禮拜三起咧就向中國咧商品加徵嘅關稅咧，已經個關稅咧加埋累計咧去到104%㗎啦。咁啊，先想問下 Chris 啦，而家其實成個投資大環境點睇咧？波動性好大喎。我諗都會有排唔好嘅嚇，有排個波動性都會好大，因為今次嗰個博弈咧係即係好似我哋即係賭錢咁講係晒冷嘅，呢一鋪係即係 show hand 係啦，冇錯。咁而家就變咗邊一個縮就邊個輸㗎啦。咁所以呢鋪咧係一定係會繼續跟落去嘅，應該嚇。咁所以我諗喺個波動性嚟講，我相信。我諗可能會越嚟越高添。咁你自己睇翻而家即係加徵嘅關稅已經去到咧104%啦。咁其實對於即係中國嗰個影響係點樣咧？特別係大家關注住，咦中國而家都幾強硬方面喎，其他反制措施啊等等。其實呢啲就對於中國經濟嘅睇法係點睇咧？咁嗱，即係講真，即係出口嚟講，對於中國嚟講，我覺得係重要嘅。我覺得呢個部分，部分唔係細嘅嚇。OK， 因為我哋睇翻即係話中國上年嘅貿易順差咧，差唔多都達到1萬億嘅。咁即係佢其實即係喺出口呢方面嚟講係賺咗唔少錢啦嚇。即係對於係 from the rest of the world 嚟講。咁而家呢一個咁嘅關稅嚟講，咁一定係會影響到佢喺出口嗰方面嘅收入㗎。呢一度。咁反而如果咁樣嚟講咧，我就擔心一樣嘢就係話可能咧中國可能會就啱啱做嘅嘢同美國所期望嘅相反，就係佢可能會佢需要將個人民幣貶值去嚟作出呢個對沖呢一個關稅。你睇翻咧，特朗普都有講啦，即係中國操控匯率咧去抵消咧美國關稅嘅影響咧，就即係其實你睇到今朝早咧人民幣都係7.3988、7.3388啦，在岸離岸啦，係咪人民幣都真係會係有個貶值嘅情況喺度咧？你有，我相信呢個可能性係好高嘅呢一樣嘢，但係問題美國就係唔想去貶值啊嘛，美國就想去升值啊嘛。我自己覺得咧，美國而家嗰個思維咧，都係好似喺翻1985年咧，即係日本、德國同埋美國嗰個廣場協議咁樣，即係逼日元升值。係啦。咁廣場協議有人形容係令日本迷失30年嘅開始嘅喎嚇，而中國亦都會有可能跌入呢一個咁嘅循環。你係同唔同呢啲講法咧嚇？但係問題係呢一個特朗普想即係達到呢一個效果嚟講，我相信中國係唔願意咯。即係因為中國即係我做咗20幾年經濟學家，都睇過無數咁多嘅文章咧。即係中國係嘅主流嘅研究啦，同埋個哲學都係認為日本迷失就係錯在就係被美國咧逼升值。所以我覺得特朗普唔係咁易逼到佢咁樣，而家反而就出咗個反效果咧，就係話佢反而需要貶值嚟作出呢個緩衝。咁我哋而家講緊呢，即係內地方面其實都已經諗緊辦法咧，睇點穩定翻個市場啦。其實你自己覺得內地自己本身嗰個彈藥又得唔得咧？可唔可以繼續即係堅持落去，甚至可能有啲反制措施出嚟，令到美國方面都有影響？我諗嗱，而家嗰個彈藥嗰個問題，而家佢唔係 defend 個匯率啊嘛，即係佢唔係冇人攻擊佢個貨幣啊嘛，而係佢自己可以貶值去作呢個對沖啊嘛。我諗喺中國方面嚟講，我諗個思維應該係，即係如果出口係受到嚴重嘅影響嘅話，咁佢內需嗰度佢應該係要更加嘅措施應該更加強烈。去將嗰個內需去增強，去抵消嗰個出口將會面臨嗰個困境，佢應該係要咁諗咯。咁佢亦都係咁諗咯，而家嗱，但係有一樣嘢即係好實際嘅，內需強咧就應該係會反映喺政府嗰個 tax revenue 嗰度啊。咁
但係外貿強就反映喺個 trade surplus 嗰度啦，嗰個貿易順差嗰度啦嚇。咁但係中國嘅貿易順差的而且確係好誇嘅嚇，即係講緊去到1萬億嚟講。調翻轉美國嘅個 deficit 就係9000幾億。咁所以即係喺佢哋美國嘅角度咧，就覺得呢個失衡係太大。咁所以佢就要用呢個關稅去解決呢個問題。其實我諗佢個問題係去逼佢埋台嘅啫。即係你話104%，你記住48小時，如果有得傾嘅，佢又可以按好30日、45日。所以我自己覺得有時個 market 咧就 oversold 咗咯。因為呢個係咪唔使反應太快咧？而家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系統性風險啊嘛。你同2008年 AIA 啊、雷曼兄弟嗰次真係系統性風險啊嘛。呢個唔係系統性風險咯嚇。咁但係市場嘅即時反應，環球股票咁樣大冧市啊，即係有人形容係即係會係大熊市㗎啦。即係你其實點睇啦？係咪即係只係過分放手呢啲人嗱，即係咁樣講。如果我哋淨係睇由個新聞去主導咗個情緒嘅，咁我好難話唔係嘅嚇。但係即係話都要睇翻過去即係過去我諗呢幾年有好多嘢都同以前嘅關係唔同咗，就等於即係你話美國加咗息咁耐，喂咁佢對佢嘅股市又冇乜影響嘅喎，對佢嘅經濟亦都冇乜影響嘅喎。咁好啦，咁而家你就話呢個關稅會令到佢衰退。會唔會加速咗佢減息嘅步伐咧？救個市。而家就係有兩派啦，因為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中國又反制美國嘅，咁其實美國嘅進口嘅通脹又會高咗啦，咁啊令到聯儲局啊更難去減息啦。另一派咧就話咧美國會衰退㗎啦，會衰退㗎。經濟唔掂喎，唔好睇到通脹住係嘛？所以要減息啦。嗱，我自己覺得咧，全部嘅嘢而家都係由情緒 driven 嘅。即係話究竟係咪真係會咁差咧？咁樣我哋都要睇翻一啲即係客觀啲嘅數據啦。譬如出口咧，佔美國嘅 GDP。即係出口嘅貢獻對美國 GDP growth 嘅貢獻咧係負數嚟嘅，係負數嚟嘅呢個即係冇 contribution to 美國嘅 GDP growth 嘅出口。OK，所以到最後出嚟嘅數據咧，又未必係我哋所諗咁樣嘅嚇。同埋咧 inflation 呢一樣嘢咧，又會有好多唔同嘅環節，大家食緊啲，到出嚟又唔係話真係我哋而家諗 one to one 咁樣嘅。咁我自己會覺得正常而家嘅邏輯諗，咁梗係會差過之前，呢個係好正常嘅嚇。但係咪真係咁差？就等於我哋前幾年話哇美國加息好大鑊啊點，但係出嚟個效果又係你又睇佢又唔係咁大影響到咁喎嚇。實質嚟講，咁其實如果係咁嘅話，你自己估美國經濟衰退機會有幾大咧？或者咁講啦，即係我會覺得可能或者1/3啦嚇，即係我自己覺得嗱，首先美股嘅 valuation 如果太高，其實而家拱一拱冧佢，我又覺得唔係話呢件太差嘅事。而家道瓊係咪都係4萬點以上啊？咁啊係咯，其實都係仲係4萬點以上，即係佢話而家唔係話相對仍然係高位，係所以都係高位嘅喎，係啊，即係我又唔係話太過悲觀嘅呢件事嚇。馬斯克仍然係首富，你睇而家道指又落到去3萬點4萬點樓下啦，37000啦，今朝收37600幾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即係港股都係一個即係就比較多少股民關心啦，係嘛？即係估值長期都已經偏低㗎啦。本來就有少少即係由組合拳開始啊，有啲醖釀啊，亦都有啲北水咁。咁但係今次好似一次嘅打還，即係打到未叫還原，都叫做打到即係嘔翻半截嘅青瓜出嚟。即係將 deep seat 嗰度嗰度個 premium 嗰道氣係啦。冇。嗱，你睇翻人民幣咧對美元嘅中間價咧就跌到去7.2066啦，創2023年9月11號以嚟新低啦。頭先都講啦，人民幣方面其實嚟緊嗰個走向會點樣？你睇美元對人民幣嗰個走勢會點走咧？嗱，again，美國想逼中國升值，但係中國唔會，反而會貶值。但係如果人民幣貶值咧，對港股係唔好嘅喎，不嬲都係嘅喎嚇。OK，咁就港股其實都唔算跌得多㗎啦。如果同係嘛同日股同埋韓股比較，啱唔啱啊？我有一樣要補充翻。美股其實原來而家係低過4萬點嘅，OK， 37000幾。咁其實佢喺短時間跌咗好多咯。咁呢一個
我認為特朗普應該呢個係佢嘅 concern 嚟嘅，因為始終佢國民嘅 wealth 跌冇咗咁多，都會唔高興嘅呢一樣嘢。咁呢一度又要睇下佢嗰個國內嗰個反對佢嗰個聲音有幾大啦。即係如果你話個道指再跌低過35000嘅，佢會唔會縮一縮咧？嗱。好難講，咁唔係太難嘅啫喎，而家37600幾，咁你如果好難講啊，35000即係2000零點嘅啫喎。係啊，冇錯。咁但係問題，如果我哋一開始講呢鋪嘢係一個晒冷嘅賭局嚟嘅，底線究竟喺邊度咧？佢底線去到邊度咧？就哇呢個有啲難以估計啊。唔係呢個比較敏感嘅問題，因為底線呢樣嘢可以即係，如果我擔心就係話去由貿易呢一度咧，佢真係去逼唔到啲人埋台嘅話咧，就我驚佢就會喺個資本市場同埋嗰個喺嗰度嚟鬥咧，咁就更加麻煩啦。係啦，即係喺嗰個資本嘅移動性呢一度嚟講，我就希望唔好話即係話去鬥到去嗰度啦嚇。咁即係 trade 呢度嚟講咧，就睇嚟而家大家都唔會讓步，因為大家都知道邊個縮就邊個輸而家。係嚇。咁啊，如果即係話嗰個加個就又可以有幾癲啦嚇，即係你話而家大家就掃輕咁啊嘛嚇，咁啊國家就話奉陪到底，我哋又有夠彈藥啊，咁我哋彈藥係咪真係充足呢？一旦啊咁再加落去嘅時候就唔係個彈藥就即係話個再加落去就真係冇㗎，即係中國嘅出口商全部死晒啦，係啦，全停㗎啦，死晒啦，係啊。咁佢就要救佢哋，就話佢濕時大稅幾多啦，即係佢有冇錢濕時大佢啦，或者喺內需嘅措施嗰度增強啦。咁呢啲錢呢一樣嘢咧，就如果咁嘅情況，佢點都要嘔出嚟㗎啦。冇都要嘔出嚟㗎啦。呢樣嘢就但係你睇財政政策方面呢，其實我哋過去都見到佢有啲唔同嘅政策方面，希望咧直谷翻個經濟啊，刺激個內需啊，振興個樓市啊咁。但係就似乎咧喺個內需方面呢，同埋個樓市方面嗱，所以你講到呢度就好啦。係啦。嗱，你睇翻你兩個人喺度賭。咁你睇睇，其實你賭落去都 again at the end of the day，你有冇錢玩埋落去先？嗱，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有冇得跟係嘛？係啦，冇錯。其實兩個國家去到某一個位咧，如果佢哋唔想再跟落去咧，你自然佢哋嘅口吻會變㗎啦。所以你問我 bottom line 咧，就係 until 佢哋口吻變，即係話願意去傾啦。而願意去傾嘅前提，亦都係美國開始有禮貌啲去講呢件事。咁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短期內嘅 turning point。咁你睇翻內地方面，可唔可以同歐洲方面做一啲嘅結盟去對抗呢一樣嘢咧？有一個問題，因為歐洲同中國呢幾年有啲芥蒂，就係因為始終中國咧係冇去公開地去譴責過啊普京。係啦，咁呢一度咧。係有一啲芥蒂，咁我唔清楚嗱，呢個係外交嘅問題啦嚇。但係不如我哋 focus 翻喺翻即係中美呢度啦嚇。我諗咧去到某一個位，其實中國好明白特朗普而家做係咩？你要逼我埋台傾偈啫。我哋而家唔係唔肯傾，但係你嘅態度要改變。咁如果中國都唔加嘅，即係都跟落去嘅，美國始終。佢哋都知道咁樣掛落去對佢自己，佢達唔到佢嘅目的啊嘛。佢始終都要放下身段，放下身段嘅意思即係 signal 大家可以傾啦。好啦，咁啊要睇個事態發展啦。你自己點樣預測今年內地嘅經濟狀況咧？既然有咁多呢啲即係不確定性嘅因素喺度，我其實講真，我都係跟大圍嘅，我冇乜。而家獨立咗之後，我冇乜做呢啲預測㗎啦。即係你出邊話4.5啊咁樣，我覺得即係而家分析嘅重點都唔喺呢啲數據嗰度咯，係整盤棋嗰個 dynamic，我會 interested 係。你而家點樣形容呢一盤棋啊？勁啊，賭得好大啊呢鋪同埋你睇到有 urgency，係美國有 urgency，係啊。咁美國呢個 urgency 係嚟自本身美國係。其實美國好多問題，佢先要搞咁大鋪嘢啫。講真，因為講真，你諗下，佢個債好犀利，佢個債好犀利。咁
再係落去都解決唔到啊嘛！呢個問題。債息都還唔到啊！而家話要出啲100年嘅債，即係唔還啦，係啊，即係撇帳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你諗下，你見佢炒政府人員，係嘛？炒 government worker， 跟住又盡量喺 tariff 呢度攞錢。其實我哋諗得簡單啲。其實佢真係冇錢咯，係啊。咁佢仲要話第日要減息添啊嘛，跟阿特朗普咁講啊，減稅啊，減去本地啲稅啊嘛嚇，最終目標係希望連即係美國個聯邦嗰啲稅收全部都唔收噶啦咁樣嚇，咁呢啲咁嘅大盤棋唔知佢行唔行到啊嚇。咁啊呢個咧要睇下咧事態發展啦，取決於特朗普啦。咁啊大家密切留意住嗰關稅嘅政策方面嘅走向係點啊。今日咧我哋同梁兆基咧傾到呢度先啦，多謝晒梁兆基。